真係慘。數係香港人過到嚟1年先食一次西菜，窮鬼，冇辦法啦。窮啊！今晚我哋就會食呢個 The Cat 啊，咁係卡加利裏邊其中一間扒房，咁啊食飯時間我哋去望一望。又幾得意喎！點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兩個到先啦，咁我哋7人台啊，佢會問到先嘅人咧，呢餐飯係分單定係一張單鋪？同埋佢都會再問，就係你呢餐飯係有慶祝任何嘢啊，定係點樣樣咧？咁冇咯，純粹係普通 dinner。即係一定俾18%係咪？又係喎，唔係啊，因為通常呢度 Calgary，我發現我唔知係咪 Calgary 定係成個加拿大都係咧，就係16個人以上咧，佢就已經係要求係一個大啲嘅 default 咗，default 到18咯，所以唔好出咁多街食飯。老闆，我 Pepper 嘅都好忙，我有蠟筆啊。係啊，有小朋友跟住佢就會俾咗一個油黃色嘅 kit 俾阿小朋友啦。咁同埋有個小朋友嘅餅啊，小朋友個 breeding 嘅個東西啦，咁有啲生果咁樣，都幾有趣。香草牛油黃家個包軟腍腍，好似幾好味。哇！你自己攞咁大嚿，咁有2個我7個人咁，suppose 就每人4分1㗎。但係可能係唔好食嘅話，咁係大鑊。我攞一塊咁細算。係咩牛油啊？中意佢有個縮縮地嘅味。啊，sour cream whip 咗個 butter，再有啲 sour cream 嘅感覺。係但係個包幾好啊，面頭好脆，裏面都好軟。點解？個份量個包大，我哋都咬親。包大到我驚大到連佢個主菜好細我都 comment 唔到。食飽咗之後，跟住佢個主菜其實好細啊。咁但係你都飽咗，就係靠呢個包俾你。就係靠呢個包你。但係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包嘅，通常佢都係比較辣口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唔係好輕盈嗰隻，佢係好重啊，中間嗰個飽肚感係超級勁。你肚餓啊幾啱？係啊，香草牛油唔係我喜愛嗰味。呢個都唔係香草多味，我蒜蓉咯。係啊，蒜蓉，跟住之後佢又你話佢係咪好似洋葱好似唔係洋葱咯，真係有啲甜味咁樣，似的。有啲鹹鹹縮縮嘅味，即係有芝士啊，有芝士。係啊，因為我先見到係有橙色黃黃地嘅芝士嘅物體。好，説時遲那時快就嚟晒啦啲嘢，咁張台咧就唔係太大，但係佢因為前菜、主菜全部一炮過上晒，咁啲位就唔係好夠。係呢個我都覺得係弊病嚟，有乜理由唔係上咗前菜先？都係喎。係啊，可能我衰啊，我講究啲。咁我哋有 appetizer 應該係逐步上啊。我哋嘅 appetizer 就應該係有蟹餅。有 Caesar salad 同個炸魷魚，咁但係佢就連埋4條蝦尾同蝦尾一齊上晒，咁所以咧呢一集亦都唔關事嘅。呢一集你哋都係睇住我哋兩個頭，點兩頭啊？你行遠啲先。呢個係龍蝦尾，我試咗個原味先，因為佢有個牛油汁喺度嘅。我最中意佢係唔係太熟，都甜嘅，咁但係就唔好。如果講分 grading，你唔好當咗係香港嗰隻青龍或者係澳洲嗰隻西澳龍蝦，冇去到嗰個程度，但係比波士頓龍蝦好好多。個肉質唔硬，係爽脆嘅，同埋都有甜味嘅。咁有少少鹹味啦，即係類似啲海鮮嘅鹹味咁樣。佢調味亦都冇過分到嘅。咁我而家就一陣就點埋個牛油汁睇下點。噗緊啊！我中意清啲，佢個牛油汁好牛油。廢話話。但係我唔中意嘛，原味啊，
或者你落少少黑椒喎。好啊，等我試啦。我頭先都試咗啖原味啦，第一啖咧掂到條脷咧，已經係食到佢個龍蝦嘅鮮味啦，即係唔係平時啲鬼佬龍蝦咧係冇味噶嘛。我決定點牛油，超肥仔嘅牛油汁。我都贊成啊！我都中意就咁原味食咯，因為一入口咧有牛油嘅時候咧霸咗，因為個牛油濃好濃好濃好濃，佢係霸咗龍蝦嗰陣味咯。我吉嚿 palm rib 嘅 rib eye cap 先，咁啊，正話 Kita 應該有影到，我特登將嚿 rib eye cap 再分開4、5嚿，因為呢嚿係成個 rib eye 最好食嗰一嚿，咁啊冇理由一個人霸晒噶嘛。咁我都切開一半，我一決定一半咧就咁食，一半咧我就飲個牛油汁。個牛油汁唔係俾你用咁用㗎，不過是但啦，你中意啦。個牛油汁咁香啊，唔好嘥啊！個邊好行？係好有味道嘅。好，我決定點個牛油汁，又研一研佢咩料子。牛油唔係牛油再加牛扒可能啱咧，嗱等我幫你試下。係有啲咁嘅做法嘅。我一臉嫌棄嘅樣子啊，我係唔會咁做，算吧啦。唔好食㗎，我唔會試。牛扒加牛油點會唔好食啫？咪肥咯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呢個唔係特別熟嘅就好啱喎。成嚿粉紅色嘅肉係好靚嘅，的確。3成喎。處理得好好。好嫩滑。但係咧，佢肉味唔係好特別強，都 OK。同比開香港高峰時期嘅 O 字頭咧，都爭少少。我講緊高峰時期嘅時候，係講緊佢淨係得一間定2間，淨係得外籍人士做 waiter 嘅時候嗰陣時喎，好多年前。palm rib 其實好莫大部分咧，嗰個好味嘅來源係本身嚿肉嘅，因為其實佢啲味唔係好入得去嚿肉裏邊。咁咧呢個肉講翻先，阿 K 太都剛才就講 O 字頭啦。咁啊，係高峰時期嘅嗰陣時啊，都應該係講緊，哇，可能有16、17年前嘅事。咁我其實想用 Hugo 同佢比嘅，但係都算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咁高要求，我覺得係啱嘅，攞 O 字頭啱。係啊，因為呢間都係一間連鎖扒房嚟㗎嘛。係啊，都係連鎖嘅。咁唔好講而家嘅 O 字啊，都唔知有幾年冇食過。我對上食應該係可能5、6年前啦。應該係總之19年前。嗰時已經係我夠膽講係已經變成都幾差㗎啦。嗰時嘅 O 記，即係唔好同 Hugo 比，唔好同Smooth Fish 比，唔好同嗰啲經典嘅扒房比啦。咁呢個同連鎖比啦，啱嘅 O 記啱嘅。O 記好過佢都啱嘅。我點埋嗰個燒汁先啦，個牛口。咁我就點咗汁嘅，汁都唔係好濃。佢望落咧幾有趣。佢有一次咧紅色嘅豉油汁辣椒豉油，你覺唔覺得？係咪有啲似辣椒豉油個樣？個樣似啊，食落係肉汁嚟嘅。好，啱啱點咗嚿辣椒豉油咁嘅肉汁，點咗會好啲。因為咧頭先個 cap 位咧，佢好多調味料，所以比較鹹。浸咗肉汁反而豐鹹咗啲。係。但係我中意佢有筋啊，爽爽啲。但係本身真係多筋，點解？本身個肉係好多筋。呢個係蟹餅啊！蟹餅，我唯一嘅記憶就係 Wolf Fish。係啊，我唯一嘅記憶啫，真係。嗰個係真係天大無食，好食嘅嗰個又。咁啊，唔好同佢比啊，食啊我哋。唔好比啊！唔好比啊！唔好比啊！唔好比，呢個麵粉多咗，我覺得。跟住有雜豆。有雜豆啊？我去咬，唔係佢唔係因為雜豆係啲 pickles 咯。佢咧有好多粉同埋好多蟹以外嘅 texture 喺度啊，有啲好硬口嘅嘢啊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完全已經零蟹味咗啦。你話佢係一個薯餅都得咯。同埋咧咬落去咧硬口嘅程度係一啲切碎咗嘅香茅 texture 啫，我唔係講緊味道啊，佢係會硬住你嘅咬合咯，我覺得。因為佢好豐
富嘅配料啊！係啊佢同埋即係蟹少，粉多。好鹹噶嘛。咁佢係一個蟹肉嘅餅咯。好，講完，我食第二樣嘢，好乾啊！越下咪幫佢吸走你啲口水。睇唔睇出係咩嚟？喺度啊！魷魚啊，我食過冇點醬先。喂，凍嘅？係啊，你擺咗喺度好耐。咁咪唔差嘅。呢個咩啊？一罐檸檬你食到嘅魷魚，哦，個魷魚冇味，可能點個汁會好啲。有兩個汁。我點咗一個個樣好似好辣嘅汁先。點啊個泰式汁幾好食。佢偏甜咯，個泰式汁甜咗個酸咯。哇！我就冇禮貌啲，直接 cut 條菜咬下好冇？新鮮瓜，入到都好正嘅。好正嘢啊！可以唔講啊？係啊。係可以唔講啊？薯蓉呢個薯蓉咧就係呢度嘅名物之一，就係話將個薯蓉釀翻落去個薯仔再焗，幾好食啊！唔差。焗完再做個薯蓉啦。係啊，佢個火粒感咁大嘅，係咧，酸滑嘅，還好嘅。佢冇打到肉啫，係。同埋冇落佢又唔係好咬口嗰只喎，但係佢有個火粒大咯。佢冇落好多 cream 嘅，OK 啊！同埋佢有啲煙肉咯，又有啲哦葱咁樣物體咯。可以啊，呢個幾好幾好。喺成日都係食薯條之際咁食下呢個薯蓉都 OK。喂，同大家提啊，BB 版個燒菜幾好食啊！喂，我講真喎，好似好食過大人嗰啲嘢。嗰個烤菜換碟咧好味喎，但唔係啊，大人個 side dish 都可以揀佢噶嘛。Veggie 係咪？佢肉瓜好味。我呢度食個紅椒都好味，再試多個 side dish。係咩啊？飯雜乜炒飯？係你唔中意嗰啲咯，好乾真真啊佢樣，同埋好硬咧，你望到睇得出已經硬。佢有一堆雜乜嘅嘢咯，雜乜米咯。雜谷。哇！喂，我真係食唔慣呢個，我真係食唔慣。點啊？好硬啊喂！睇得出啊！佢唔係爽咁簡單，佢係硬。佢啲米係個骨㗎，佢有嗰啲咧，佢係8谷米啊，佢唔係10谷米咁簡單。雪糕好味過餅底。好啦，就咁啊。冇啊，咖啡味。跟住有焦糖，有朱古力醬，有杏仁片，佢個焦糖都 OK，唔係藥水味焦糖，都唔係好甜。係啊，唔係好甜。個咖啡雪糕都 OK。唔好講少，香港人對呢個甜品最高崇嘅致敬就係唔係好甜。咁你睇下餅底咩料啦？個餅底唔好食。好直接咁講咁唔好食添，sorry，但係真係唔好食。普通咯，冇特別嘅餅底咯，我只會話。好香味，佢個樣好朱古力味啊，好香味。咁嗰個蛋糕就正常嘢啦。個焦糖醬好味都係。你明唔明啊？佢有冇得賣焦糖醬？算啦。我諗係因為呢度加拿大牛都係咁樣，冇辦法。佢唔係特別好，我覺得就可以一試啊。裝修各方面都好好嘅，都靚嘅。Waiter waitress 都靚嘅。咁都係喎，男同女都 OK，啱啱係。係特登揀過。應該就係咁氣氛幾好啊！咁耐唔耐食翻餐西餐，我覺得 OK 嘅。即係當然唔係講漢堡包嗰啲，呢度都有漢堡包喎，唔壞嘅。即係你飲晒杯奶。咁啊，burger 我唔知啊，咁但係喺呢度嗌翻扒可以嘅，唔好預想佢有好驚喜嘅，就正常嘢咯。即係唔會食得嬲嘅。不過如果可以修一修改嗰個上餐嘅次序，我覺得會好啲啊，俾人個體驗。你問我抵唔抵？如果我喺香港嘅話咧，我會覺得係抵咯。喺香港，會香港嘅收入，香港嘅使費，因為圍翻係300幾蚊啦，200幾，300鬆蚊一個人啦。因為我成日都係嗰句咯，我哋兩條友真係走出街食飯，打個無聊放題邊爐，其實都300幾蚊一個人啦。香港嘅話，咁但係如果你話
讀翻卡加利亞。你連埋收入啊咁樣去比例之中咧，我就覺得性價比比較低啦。稍貴嘅真係，但係嗰啲可能一年要嚟一次嗰種密度咯。我又未，如果我要一年揀一個西餐，呢一個我嘅翻出真係慘次數係香港人過到嚟一年先食一次西餐，冇辦法啦，窮貴。係咯，即係如果你叫我翻出指數對我嚟講，雖然我哋算係好短期翻出咗其實，但係我翻出指數對我嚟講就唔係特別高咯。係啊，唔係特別高，即係我唔知啊，只不過佢因為易揾位同埋多分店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呢度仲有啲咩扒房，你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有咩扒房值得一試。我想試 Wolf Chris， 我都想試 Wolf Chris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希望你可以試啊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上先睇，更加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。我哋係特別。